生命中總有過客。屋企唔在我屋企，阿媽亦都再唔係我阿媽，我都唔想同你哋再有啲咩瓜葛。曇花一現，但念念不忘。得返我一個嘅，咁係因為你有心事未了咯。其實我哋都知道，只有小馬先至可以真正幫你完成到心願。我想你借個身體俾我。拒絕面對，又再三糾纏。呢度所有嘢都發生過㗎，我哋困咗喺個輪迴結界入邊啊！呢個結界係你整出嚟嘅，我哋行嚟。個靚妹已經變咗怨靈啦，再係咁落去，你會翻唔到個肉身，你會死噶。佢只係想同中意嘅人永遠喺埋一齊。曾經同行，邊個可以保證一定同路呢？豪仔，我哋個降魔遊戲仲未玩完，今晚我要你喺度再死一次。好戲珍藏館《降魔的2.0》，星期1至5星河頻道。